家好，歡迎呢個遊戲叫做 The Prio 啦。之後咧，如果你想玩嘅話咧，但不過如果你好彩用緊電腦，我入去開始啦。之後咧，我同一個名叫古可風嘅一個笨蛋玩緊啦，算係一種。你要講大聲啲啦，唔該，我就嚟聽唔到啦。大聲啲，好似啊咁樣咁大聲，對唔住。有人好似想射我喎。哦 ，one hit kill，bye。OK。你講嘢大聲啲。你要講嘢大聲啲。Whoa, I'm in a big trouble, sniper. You don't kill me, you know. I know you want to snipe, but this is not a good spawn. Oh! I'm the worst player ever in DP.io. 冇錯。係我古可風我哋有一個 challenge， 個 challenge 咧就係個 score 睇下邊個最多。之後咧，如果你好好彩用緊個電腦睇個 YouTube 啦，因為咧我而家要逃走啦，所以整好多關於。OK， 等下先，佢直情冇命，就可能唔理我條命，之後去攻擊佢喎。OK， 哇！你見唔見我不斷躲避唔到，躲避唔切。古可風，你一定要睇我個 YouTube。你啱頭先咧，大約2分鐘嘅時候咧，我驚險冇死到。之後咧，我呢個 challenge 個名就係、我應該喺 reload 度啦。你好彩喺電腦度睇呢個 YouTube 啦，如果你係嘅當然。咁樣嘅話咧，我喺下面個 description 度咧會寫住咗呢個網址名啦。如果你想玩嘅話咧，就 click 入去個網址度咧，你部電腦咧就會即刻彈你入去嗰個地方，而有人撻我嘢。我見到上面有個人就嚟死，我可能走去攻擊佢。OK，bye。我知道咗好耐啦。你以後唔好講咩 update， 因為每一次入去咧我就會 check 一次嘅，所以咧就算有 update 嘅話，我會睇咗 update 簽嘅。I hate。OK，fair，I need to go。OK， 我越嚟越奇怪啦。之後咧，古可風，我哋有個比賽，個 score， 我哋呢次係鬥我哋有啲 score 邊個最多個。知道有 twin sniper machine gun 有 flame gun， 我會打算整一個tank 嘅介紹書。master，OK， 我爭啲殺咗佢啊！又啱頭先見到個 YouTuber， 問題係嗰個 YouTuber 係 fake 嘅，而我要走啦。等我諗下做咩先。我殺咗人喎！我無啦啦殺咗人啊！ OK，moving speed， 我做 flame guard。邊個啊？佢寫咗咩變態嘅嘢啊？你講嘢連我都就嚟聽唔到啦，觀眾點可能聽到呢？你知唔知因為我今日考試完咗啦，今日考試完咗，而家放咗學啦，最好嘅係就係放半日啦，只有個 sniper snipe 緊我啦。I'm a flame guard。
OK，等我諗下先。其實係古可風逼我今日要拍呢個 tutorial，因為佢好想係上 YouTube 㗎。而爸爸就食緊荔枝，龍眼定荔枝啊？佢唔講嘢。OK。You know what? You know what? You die. OK。I'm OK。之後咧。我估我呢一輪死咗之後，呢條片就會拍完啦，因為呢條片已經好長啦。我覺得啫，如果我死咗嘅話，之後咧 ，OK，mini dog play good play OK，bullet penetration。哒啦哒啦哒哒哒啦哒啦哒哒啦哒啦哒哒哒啦哒哒哒啦哒啦哒哒哒啦哒啦哒。OK 得啦。哦 OK，hello。等我諗下要加咩先，可能 damage 到啦，我估 reload 啦，冇錯。之後咧，但係先我仲未介紹呢個遊戲點玩。呢個遊戲咧就係呢個坦克遊戲啦，算係一種。之後咧，呢個坦克咧就係我而家玩呢個啦，就係坦克嚟㗎啦。之後你有我一開始有一支槍嘅，之後你一開始咧最好就係坐呢啲啦。之後咧有白色正方形、紅色。OK， 我死咗。我繼續介紹先。之後我介紹完之後就會拍完㗎啦。紅色啦，跟住仲有藍色啦，之後揾緊一個，跟住我拍完呢條片，如果唔成功嘅話就唔拍。即係呢個藍色咧係冇錯。之後咧你要殺佢，佢有好多命嘅。之後咧越多嗰個咧就有越咁嘅就會越難。即係白色又好容易殺到啦，但係攞到啲 level 最少啦。紅色就係其次係紅色嘅三角形，之後就係藍色嘅五邊形。之後咧就你睇下我而家 spectating 緊啦。之後咧呢個 Chan 真係第一位啦，就殺緊佢啦而家。之後你可以殺嘢啦，之後你啱先見到我可以 level up 啦。之後如果你識英文，知道嗰啲每個 level 係講咩啦，咁我唔會介紹啦，我就想你哋自己諗，因為呢條片已經就嚟10分鐘啦。所以咧，古可風你講啲嘢啦，成條片你都唔講嘢，你又逼人講嘢，逼人同你拍片，你又唔講嘢，真係你想我點啊？你同我 OK， 之後你個 score 係幾多啊？而家？你個 score 係幾多？古可風99咋？99K？ 等下先咩？38K？ 而家唔係你而家幾多？188 68K 幾多啊？68K， 即係我肯定贏咗呢一鋪啦，所以我哋呢一輪咧係我贏咗嘅，所以咧咁嘅話 ，good